好，嚟到下半場，由於牙軒咧出咗去打龍門，所以由我跛而家站為旁述。好，而家人哋唔知傳咗去邊啦，我嚟波。頭先好精彩啊！上半場臨完場之前俾阿叔射咗球，佢話自己似亨利喎。佢認下呢位。好，哇！呢球做乜嘢留咗喺後面啊？好靚啊！波仔，哇！一個直線，喂，sorry， 唔記認添。喂！哎呀，差啲入埋先，好可惜啊！波仔傳得靚啊！呢球。好，霎時清咗先啊！係咁啊，係咁啊！我掛住睇，唔記得影牙籤個球添。你唔好望個場，你望個 mon。唔係啊，我望唔到邊個啊嘛，咁我又要想知道係邊個喎。你望個 mon 就冇事啊？唔好啦，睇得唔係好精彩啊咁喎。好，而家人哋進攻啦。喂，哇，咁都唔出啊？哦，吹咗。小心啲啊嘛，咁鬼麻。輸呢一波咧係唔可以接受嘅，特別你即係你又唔係龍門出身，你而家唔會知規矩，心咧佢。唔緊要啊，我哋拍咗篇紀錄雞㗎，以後唔犯得㗎啦。唔緊要嘅，我哋都有啲唔見得光嘅片啦，係咪？我都有幾條啦，係咪？我條點知經典啊？2條添喎又。係，講翻入波啦，好。而家開始慢慢轉傳咯喎，唔再斬上去。好靚啊呢下，但係好似傳唔到上去喎。JV 真係有波傳啊嘛，自己大波。好，人哋鳩射出晒界，非常之好啊！呢啲波唔怕射得多。25分鐘半場。老老實實，其實咁樣舉都有啲鼻。晾住咯。佢已經晾住㗎啦。你呢個位晾住。新嘅手腳。好。又開短咯喎。你落個粒位度，隻手就揼就得咯。等下試下移位先。好。喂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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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點解咁都唔吹㗎？好大雞啊！可能添有陣時真係多得。啱啊！你估8000蚊好難收啊？係咯，買個100零蚊，打聲籌頸咁樣咯。10個字就8000蚊啦，1個鐘都唔使。新個8，我好少得2號。兩個波都落晒去。中間都冇人睇。其實應該係借過咁多隊對流。唔係，其實後衞咧同我哋差唔多，我覺得。咁我哋清得爽啲嘅。係，唔係佢哋 hold 住咯，想 hold 啊嘛佢哋。OK， 交流啦，去。好，而家都係轉翻開場啊，短都係唔掂。阿頭攞到個位，好傳啊頭。嗱，阿頭成日都 hold 住個波，唔知做乜，成日都俾人搶甩咗嚟㗎。瞓得靚呢下，哎呀，轉爭少少。佢未到啊位，唔好做。好似有啲內訌喎。我諗到呢啲捱條嘅好無謂㗎。咪但係好嘅。係，圖都開始冇乜氣啦。大家即係咁接出。表完即係大家都仲睇完咧。做乜嘢？
呢個龍門 OK 喎，呢個龍門。OK 啊！接啲波。佢 position 唔係佢啱啱單多啲位咧冇出到咯，成日都。我放嘅直接俾佢波。啊！我唔收香油錢住啊！我過咗呢一陣，即係我再同大家啱。喂，隻手就換下手先。提多啲啊！要快啲，一回頭一人自己去。好明啊！我見到啊！我見到啊！做得好啊！咁收新聞係咩嚟㗎？係啊，波蘭街啊！佢遲咗咁俾人拍甩嘅。邊個啊？阿頭？一定係咁屌，係咁屌。佢拍咗幾次啦已經。好嘢啊！喂，追啊！繼續追啊！冇爆簽，簽非常之好呢球，簽俾落位球。個身位太大，傳中間，傳中間。好，呢球。仆街嗰波。得啦，執緊執緊。好，唔知做咩啊？今場成日都踢波出街，又係咁執波。Good boy，翻！波。呢個場真係唔係好掂喎，你成日都踢出去，成日都踢得出去。唉，點解會咁樣俾人入㗎？唔緊要，唔緊要。我睇得唔係好清楚，不過唔知點解個球阿軒出咗嚟，之後俾人勾入咗。而家比賽係2-3。哇！爭啲又有。而家條後防好似逼得唔係好緊咁，條後防好似越嚟越鬆咁，而家覺得。呢下後衞唔知咩又漏咗。冇事冇事，嗌多啲。冇乜精神咁咯，而家。有。不過架球點解無啦啦俾人入咗？邊個射佢入咗啊？我等一陣。我得嘅。係。成日先買啲戇鳩波，搞到而家2-4啦。點樣入我都睇得唔好清楚。點樣可以個界球，即係就入穩咗。點解俾人入咗啱啊球？阿謙，話兩句，緊要咁樣。3時間而家3球啊！俾都係。3球
發嚟。喺你執波嘅期間已經變咗2-4啦。嚇？好耐咩啊？係啊。我剛剛落山底啊，大佬。我想落到差唔多底轉彎有架貨車幫我食咗個波啫。落底啊！落去唔行。應該係幾咁快。明白，好撚遠。喂，點冇人爭第2點嘅？好，而家唔使急啊！唉，點解咁樣失咗㗎？唉，不過好嘢。射籃冇人逼佢㗎。唉，爭啲又俾人入第5球啦。如果再唔打醒精神啲嘅話，真係。如果唔想再俾人入嘅話，真係唔可以喺度發夢啦。唉，呢球啊，阿圖喺度做乜嘢啊？今日阿圖真係好多犯錯，又交失波，控住個波又唔交出去嚇。不過佢又好勤力咁跑嘅，但成日俾人拍得中波啊！喺呢個啱啱執完貨，喘晒氣咁。睇翻場波啊！鬼嚟啦！好，傳得好啊！傳翻中間，好靚！哎呀，好可惜！哎呀，點解會咁樣甩咗㗎？我話1打3添。哎呀，爭啲俾人入。佢球打得好靚㗎，不過好彩人哋頂唔中，如果唔係俾人入咗第5球咯。你後防做乜嘢啊？你後防真係好似發緊夢咁咯。大始終喺度發緊夢咁，屌你控波又控失，真係唔撚屌唔撚得喎屌！睇撚住都覺得嘈啊！又冇人搶點。呢球大超好啊！睇下點處理咯喎，可惜，都 try 嘅。好咩？換人啊！好，等陣。你繼續啦。點唱？喂，女人未得。換埋一邊。換埋。拿翻換七，唔該。紅衫黑衫咗第2次啦。我停。幫我罰佢上。等先。追波。喂。追埋，唔係啊，柏維啱啱今日都狀態唔係好好啊，今日好多時甩咗波。話要求換人，就10分鐘啫，要求換人。換你出嚟？唔係，換我拎住呢個。要求。啱啱執完波喎。喂。我跑到3底一波。唔緊要啦，係咪？3底喎。
山底，你睇下幾近，好簡單。我諗嗰個聲音導航，聲音導航，睇呢場波真係好撚攰。追埋女人。但係半場都我哋點解我執波段時間發生過啲咩事咧？就咁我哋唔喺度咯。咁嘅咩？係啊。佢覺得冇咗你喺度，前場波咪緊要。哇！超好撚勤力啊！你幾好波啊？喂喂，執波啊！執波啊！喂，你去啦，仆街跛！屌跛都要執。又叫我，如果唔係叫我揸機咧，就我執嘅。人哋將成個炸到咁前，但我哋係運個波上去。夾硬開住冇。可惜啊，對方開出界。好，一控交咗俾對手，對手交去左邊。可惜啊！尷尬嘅兩腳中間，你根本走唔到個波。唉，打唔到個快。轉身啦，一係就頂個波啊，回波。執波啦喂！咁佢啲個個都係咁，發波又係咁，輸緊波都唔撚執波。有波啊！繼續啊！你都唔可以。即係話佢新賽之後冇入波。Dicky 呢球半射半交。黑球啊！輸咯。女幫女人。好啊你！我哋就點啊？喂，小老母啊，小老母啊！想啊？我問佢咯，我哋佢喺度諗緊陣，佢話我有個好草波過嚟咧。喂，唔好嘈佢！唔見咗我哋個波係咩？咁做啊，執穩咗。自己吹啊嘛，嗰下。嗰個係我哋嘅，係咪記得係咧？
先入波，雞先入波啫，臭雞先入波。球員唔撚去啊！球有屌我個拍雲屌啦，咩唔撚追？我繼續拍！我真係唔識踢中場啊！屌老母！兩心啲，兩心啲，心啲女人，兩心啲，心啲。好啊！文打開啲。實有嘅第一。咪步。喂 corner 喂 corner！後圍走得遠啦，後圍 OK 啦。仲有3-4分鐘到。我追埋埋。如果佢出到嚟點有啊？佢唔中意新黐身嗰啲咧，佢踢嘅，佢避得就避啊！女人嚟㗎嘛，大佬。俾人點質？佢又唔會出聲嘅。冇走，其實親呢個場都冇好嘅真係。好認真睇呢個場。屌你乜做啊？執波出揾錢。執完啦。落撚咗山啦，黐撚線。仲係直落山喎，冇遮冇擋。仲有1分鐘，仲有1分鐘。俾翻出嚟，去唔該你。出咗，快開射俾快！仲有1分鐘。過！咪而家快啦！好嘢，Dicky！我對面一定鳩踢，我對面場咯，定係？後有翻啲火。係咁篤撚走。如果啱啱球唔可以好我牙籤，第一下射啦。唔係喺度屌，左腳就抽啦佢。第二下又係喎，第二下又篤啦，攞左腳鳩篤啦。俾喎想。TV 嗰下交俾佢瓜就射啦，又係。屁事。真氣唔到停嘅個，真氣唔到。Loss。
生命。搶啊搶啊搶！用生命值眼接。唉，生命值眼接。可惜啊！生命值眼接嗰兩球。好波好波！